啦，大家好啦，我係 SJK 嘅 Lincoln 啊，係啦，我哋今日玩嘅地圖咧就係呢個掠奪紅包嘅大作戰啊，係啊，睇下啲規矩先啊，規矩，呢份每人有3本，係啦，成就啦，爸爸零用錢啦，難得千金啦，紅包錢啊，餅乾合成啦，咩挑木劍、南瓜批、睡美人、麵包好食，美干雪得堆啊，係啊，同星美文啊。規矩都係呢啲啦，切勿塗出藍色，若無意外啊，係唔好作弊啊！呢、個作者係艾琳啊，艾琳。劇情咧就話一個男主角啦，佢就話到春節啦，但係咧個阿爸咧就嬲嬲地將個紅包咧就擺落個屋企度，佢阿媽咧就相信佢可以揾到嘅，係啊，然之後攞啲錢去買戒指俾個女主角啦，錦旗嘅係啦，好，咁我哋開始啦，嘿呀，好啊。有呢個咩啊？我記得後用時好似喺小屋後邊。睇下呢度有冇？誒，呢度有活塞門，有個活塞門。係冇嘢。後院係啊，後院應該係呢個啦啩？咦，治療藥水同埋呢個緩速藥水喎。我有咩後備？誒，哇！終於俾我揾到啦！好嘅，俾我揾到啦。好，行啦，我哋。咩字啊？都唔放咩好字？藏咗好多寶藏，我記得在公園玩。公園，唉唔理，開一棟門先啦。喂，史萊姆啊！唉，打錯咗啲指形之分之間。好得啦，好啦。喂，呢個火把好型喎，做咩唔入嚟啊？你係咪淆底啊？我知你淆底啊！我知我知你淆底啊！算啦。電視機好啊！呢個儲藏室，草、蜘蛛網同埋線，哇！咁多嗱喳嘢，呢啲咪操作咯。唔好對啦，會嘅咩？真係我我有一個小物咯。呢有個箱，我揾到洗手間，唔知喎，我揾到洗手，我揾到紅包同埋呢個洗手間嘅後備匙啊！哇，勁多紅包，竟然收埋喺雪櫃度。好，我嘅洗手間，入個洗手間先咁喎。洗手間，哇，竟然將紅包收埋喺廁所。你知唔知而家香港10蚊紙咧係防水啊？我諗我諗呢度應該，終於俾我揾到個箱啦！哇，隱藏成就千金難尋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餅乾材料，2個，我哋都仲差1個。我諗呢度應該有，我諗呢度應該有鎖匙。嗱，終於俾我揾到啦！終於俾我揾到啦！主卧室嘅呢個鎖匙。哇，正！冇話買1個戒指，買10個戒指仲得。
喂喂喂，你有冇發現咧？個箱下邊仲有個箱啊！等下先，靜靜雞咁同我講，樓上好似有閣樓，但係我唔應該點樣上去，夜晚再嚟上。喂喂，阿 Vivian，你睇下呢塊壓力板。喂，又有紅包，佢話咩夜晚先過去喎？咩啊？鐵門嗰度都唔係個公園嚟噶嘛，出家門喎。睇下先，昂貴，睇下先，有咩咁昂貴？咦，我見到個箱，咦，哇咩啊？爸爸的零用錢，我正爸爸的零用錢。但出去啦嘛，出去啦咁。呢個箱，攞咗啦。得，應該唔係擺呢度。我哋應該仲有啲地方。誒，夜晚先上去閣樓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翻啱啱 Vivian 個公園嗰度啦，係啊，入去啊，係啊，我去隔離嗰間屋度睇下先。進門的鎖匙不知去咗邊，繞着成就之屋揾下喎。佢話咩兜一兜個成就之屋睇下有冇鎖匙喎。我又見到個箱，終於俾我揾到啦！唔緊要，咁我哋玩住先。有雞蛋喎，有3個雞蛋。等下先啊。劇情結束，動畫結束，應該未啊？我哋我哋過去公，我哋過我哋過去個公園嗰度玩下先。其實呢度啲建築都幾靚。多謝晒，真係好鬼死風趣嘅啫，你真係，真係。你攞啊！喂喂，你你識唔識炒蛋啊？俾蛋你啊！呢個箱，我發現到咩童聲未聞啊！好嘢。哇哇，勁多礦車喎！上邊呢個箱喎，但我攞唔到喎。跳到嘅咩？冇低 B 啦。攞唔到啊，係扣佢。攞唔到。原來呢度有樓梯上去嘅低 B 仔。低 B 仔，唉。
咦？其實呢個入邊咩都冇，玩嘢啊，僆仔。我上唔翻去喎，你唔好落嚟啊！唉，你啊，啊，呢個我傷喎冇嘢，屌！我諗應該冇啦喎。誒，哇！呢度仲個傷，兩個紅包。喂，你睇翻成頭詩書啊！佢話紅包有113個喎。我而家有43。得得先，你有冇見翻間屋度咧？佢話夜晚再嚟啊！而家咪夜晚咯。我點知啊？點解唔得嘅？佢話咩夜晚再嚟睇喎？而家咪夜嘛？等下先。嗱，各位觀眾，我就搞一夾夜晚啦，係就夜晚好踩一踩。吓，都係唔得喎。等下先，喂阿 Vivian，你俾晒啲紅包俾我啊！我喺個馬路嗰度。我呢啲有效率噶嘛。而家就有56個。喂，冇嘢。啊啱啱 PARK 咧，哇後邊藍骨嚇死我，我以為啲箱嚟嘅添，超嚇 Q 啊！誒誒，我見到個箱，哇喂阿 Viva，你你有望下？佢呢個佢入邊有個箱，然之後再入邊都仲有個箱嘅喎。我攞咗，哇！終於俾我攞咗，哇！我而家有61個紅包，都係我勁。我要坐啊！頂佢肺！我要錯啦，呢個唔係嚟嘅。就算係，都唔關你事啊！冇可能噶噃。我城樓之屋睇下先。城樓之屋冇城樓之屋，淨係俾你攞成套，睇下先。係咯，劇情結束喎。未得住啊，未完啊，我唔會放棄啊。哈維度，我個沙下邊有個箱，但俾我攞咗，之前攞咗，俾我攞咗之前，樖樹嗰度你攞咗啦嘛？點啊？投降未啊？投降吧，我沒有辦法。投降啊！
得唔係咯。係啊。誒，等下先。喂啊喂 Vivian，你就望下呢度，你就望下呢度。係啊，得，攞咗啊你。你點攞啊？我攞唔到啊。早佢啦。玩嘢啊。係喎。我都係。咦？後邊有個箱。啊，歌尾樹得對啊，終於俾我揾到啦，好嘢。誒，飲個治療藥水先啊。咁我飲，咁我飲緩速藥水咯。點解又係你㗎？點解又係你㗎？嚇？我哎呀，頭殼尾啊！起得嘅咩？等下先。係咯，切勿破壞方塊啊！跟跟，都係咁樣正啲咧。同我講話咩樓上好似有個閣樓，但我唔記得點上去。晚上再來看吧。19個小麥換一個綠寶石。我覺得唔係咯。好啱啱好啦，咁3塊餅嗰條3塊餅，俾我。咁之後我哋3塊嘅餅乾材，咁之後我哋3個嘅餅乾材料都集齊晒。咦？其實呢個咩昂貴，切勿觸碰。哦，咦？超呢度我哋揾過啦。梳化都會有嘢嘅。哈哈，好好笑啊！真係好鬼死搞笑啫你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冇嘢啊。喂，你嗰時喺屋，你喺屋頂，唔係你喺公園出面睇間屋啊。佢就係唔會見到佢有個閣樓喺度咯，笑咯。咩啊？咩啊？
邊度啊？邊度星座？我哋後邊邊度啊？等下先，唔好走住。咩啊？咩啊？哦。咁我哋就飛上去啦。好，就咁話啦。我教翻 game 冇能先。喺隱藏劇情啊！我見到成成就睡美人啦，好嘅。哇！我有7個貼，咦？我見到啦，我見到一桃，我見到咩桃木劍，你飛上嚟啦！都話你飛上嚟啦。觀眾係會容許我哋咁樣做。多個人抄好啲嘛。係咪玩啲啊？上嚟啦！啊，快上嚟啊！去死啊你！我唔守啦，因為我肯定之後啲聲全部都冇嘢，信唔信啊？隱藏成就童話故事睡美人，揾到勁多嘢喎。我我揾到咩餅乾材料，隱藏成就爸爸的零用錢，然之後咩童聲美文，桃木劍，咩千金難尋。我哋揾到64，唉，加19粒嘅紅包。啊，唔係唔係19粒，唔可以咁做啊！這條啊，打指定條，再唔係等夜晚咯。喂，阿 Vivian，Vivian，你幫我計下64再加26都係幾多？死計啦！等住90啊，係90啊，即係仲
哇，119啊，係咪啊？睇下先，冇啊先，11個。喂，俾我啊，俾我啊，喂，俾我啊，2個。誒，101個，101個，101個。我唔知喎，睇下先。係咩？睇下先。113，113，113，113。仲差30個。啊，唔係，你知仲差30個。等下先。113。12個啊。113減101啊嘛。算啦，你遲啲，算啦，你遲啲都買正版啦。係啊係啊，FIFA 遲啲買正版。係啦，FIFA 遲啲買正版，咁又要改名啦。但係咧，佢住嘅屋企咧係好有錢嘅地方嚟嘅。我一公佈你地址俾觀眾聽。搭部礦車先。好玩啦！喂死啊你！無聊啊無聊啊！隻錯嗱，治療藥水啊，係咪啊？啊，我治療藥水啊，嚟一隻錯。嗱，一隻嗱，用隱藏成就桃木劍咪斬你啊！嗱，隻錯啊！係咪隻錯啊？隻錯咁完咯。咩隱藏劇情啊？隱藏劇情我哋有冇？冇隱藏劇情我哋有，有啊！咩啊？爸爸啲零用錢梗係有啦。等下先，成就圖畫有啊，發霉批有啊，桃木劍有啊，成就人麵包我冇啊真係。喂，麵包我冇。得先好啦，開咗啦咪。喂，我俾你啊喂，我俾你，2包等於100蚊，零用錢係100蚊，哇！唔好啊，冇千金難尋我幾多個啊？係咪先？我29個，我有29個。我哋31個啊，派1000蚊我哋。俾大啲嘢你，俾大啲嘢你，俾大啲嘢你，俾大啲嘢你。
俾埋蘋果批嗰啲你，走走走啊！睇 B 仔，喂，影呢個位，走走走！我閂到門，我閂咗道門啦，係死我啦，死我啦！弱智仔，弱智仔，打！喂喂，我開門俾你啊！喂，我開咗門俾你啊！出嚟啊！哇！我哋喺度破壞緊地圖嗰度。唉，完成咗地圖啦。唉，你講埋剩低嗰啲嘢啊。喂，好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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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